嚟嘅。咁咧呢個我個婆婆買呢個俾我啊。睇唔到你個樣啊！跟住呢個要砌㗎。跟住有好多嘢砌嘅呢啲，所以我而家整啦，一陣間見。咗啦，有公仔啦，跟住你睇呢成個好多，係我自己砌嘅，同埋有條紙嘅，同埋有多一個車，有呢個過山車嚟嘅，但係好快啊，真係啊 park。跟住你睇呢個可以轉㗎，跟住你睇下呢個 swing。而家就教你點樣玩啦，但有啲人要過嚟先。Drive，哇！跌咗車。而家呢個佢仲係個 swing，個 swing 可以咁樣，但有時會爛㗎，好快就會爛㗎啦。佢而家就想要吹 swing，即係好似游緊水咁，好似游緊水咁樣。好似游緊水，佢而家要返屋企啦，拜拜。呢架車真係好好玩，而家到呢個啦，呢個就都係一次啫。佢撞車啦，而家佢會喺呢個嘢度啦。首先佢行下呢條，跟住行喺呢度。都係要貼紙，有時啲貼紙會甩，貼咗喺你個手指㗎。如果你玩緊 ，OK， 跟住，有時呢個都會甩個公仔咧，佢有時。啲嘢都跌嘅。喺度喎。而家佢轉，哇！佢轉嚟轉去，係，跟住佢而家就落去。佢太暈啦，所以返屋企啊。喂，幾有跌嘅。而家呢個就係2個啦。back，佢係個 swing， 佢玩個 swing， 哇！去到上面啦已經，跟住呢度，跟住佢仲有個藍色嘅，跟住我要呢2個嘅都係調翻線。另一位已經入啦，而家到轉啦。
Hello，拜拜。跟住，哇，好好玩，跟住，哇，轉完啦，佢已經啲事啦，佢睇電視，佢好想要去呢度，佢去咗呢度先，跟住佢就去呢度，佢已經除咗。而家呢個就 show 完，而家佢要，佢去咗呢度咯。轉咯，而家我擺佢喺度，1、2、3，哇！佢落咗嚟，好快所以佢就跌咗落地下啦。呢度有得坐低，喺呢度有好多嘢去做。哇！佢瞓低咗，跟住呢度就係棉花糖。Hello， 我要棉花糖。佢好得意。跟住呢個 video 完咗啦。If you like my channel, just subscribe my channel. Bye bye!